7月7號朝早10點，又大角咀啦，應該係叫旺角大角咀，又嚟有城冷雪的檸檬茶汽水，未試過，買2支。呢個我睇過啦，唔知6月8號定8月6號。睇唔到添，睇唔到添，睇唔到添。呢個20蚊，上次喺嘉興買都係20蚊，呢個抵啦。我睇下幾時先。9月啊，買得過。呢隻5個半，我阿媽好似中意食綠色，就買俾佢食。我啊中意食黃色。呢個馬可色酸辣，2個半咁多，2罐朱古力，1罐阿華田，5盒綠色嗰個百靈滋，一個酸辣粉，2支嗰個呢個汽水。